今日咧就係4月12號，我哋嚟到環保局參觀呢個觀鳥同埋其他植物啊。而家嘅工作人員咧就介紹各類嘅植物。佢可以啲佢嘅苗咧係胎生，我哋可能未聽過，即係動物有胎生，植物都有嘅。啲種子熟咗，但係仲有好多喎。記咗黑松滿佢嘅營養咧，就喺上面萌發，咦發現一個樹苗啦，就係跌落，一跌到邊度啲潮水長喺邊度。咁樣胎生嘅種咧要幾十種嘅，嗰啲就紅樹，紅樹點解收紅樹咧？佢將啲樹皮嘅養法都唔識嘅，可以用嚟做即係染料。俾你先啊！咁又唔咁嚟，佢有咁單汁，即係有。我哋一路行過，影翻呢邊。嗱，呢度咧就係頭先我哋觀完鳥啊，之後咧就嚟呢啲導賞員咧介紹我嚟其他地方。而家我哋一路行啦。係喎，係啲番茄特別高大嘅喎。南瓜嘅。係啊，南瓜以前種過。嗱，一路行介紹先，我哋一路行啊睇，有好多植物啊，韭菜啲食用嘅食物啊，糖蒿，有好多植物啊，好啲潺菜啊，花生咁樣啊嗱，花生喎，呢啲係草莓啊 ，strawberry 草莓，呢邊黃瓜，有個花喺嗰度。個花係黃色㗎啫。花黃色。草莓。係喎，草莓呢個係未夠變紅色，未夠大啦。我而家一路影過去，呢重點嘅植物啦，啲導賞員都有介紹。頭先我哋去到呢度呢個2號觀賞鳥屋就唔喺呢度，我哋頭先1號呢邊。呢個環境唔錯啊，佢係禁區嚟㗎，平時嗱有啲圍欄住啊，因為有啲植物都好矜貴，好似土沉香咁，好矜貴。呢個導賞員話係10倍黃金咁矜貴㗎喎，咁我而家一路沿途影翻轉頭，謝你先嚟啊！因為我沿途影翻轉頭頭先冇錄影到啊。嗱，喺前面有第二批人觀賞啲植物啊。嗱，佢每一棵特別介紹嘅植物啦，就有一個牌嘅嗱，荔枝樹有個牌嘅介紹啊。由前邊咧，初最遠景前面呢度係呢啲拋子植物咧，最低級，後來到中層嘅階段，慢慢一路到中級開始咧有花啦，高級咧有花有果有食用。咁我哋係周圍環境影喺呢度啊。嗱，有圍欄㗎，呢個禁區嚟㗎呢度。嗱，我係喺前面影多少少。嗱，有蜻蜓㗎啦，飛下啦，睇下。嗱，我係周圍平時好難得㗎，係而家即係啲鳥啲候鳥就嚟有啲翻去所以我哋有機會嚟呢度。12號同埋16號都有兩日。佢識喐㗎。呢啲係含羞草掂下嘅，含羞草喐喎好得意含羞草喎。嗱，我繼續影好多蜻蜓㗎啦，飛下啦。唔係啊，跟住啲人嚟啊，我哋行先嘅咋，我哋行先啦，佢跟住嚟㗎啦。頭先我哋諗住睇呢個黑臉琵琶，但係咧就已經飛走晒咯。今年咧就據呢啲講解員、導賞員講話有60隻，相當高啊！最喺呢個大中華地區，
台灣咧就最多，咁跟住咧應該到澳門啊、深圳、香港啊，都越南啊都有部分黑臉琵琶。咁啊，我哋嚟得個時間就唔係點合適啊，飛走晒啦，飛走晒。咁剩翻咧一白鷺啊、小白鷺就留翻一部分喺度。咁啊，而家咧基本上咧，我哋觀賞完㗎啦。而家再影多次。嗱，前邊咧係呢大10個人係第二批嚟觀賞。呢洋洋啊，叫做洋洋樹啊，成串嘅啲果實。嗱，我哋影埋一陣先。睇下先。咁咧，澳門咧而家郊外咧都好常見㗎，因為佢嚟咗澳門大概10年左右啦。咁原本我哋本地行呢啲咁樣嘅人咁而家咧喺荒野地方咧，你哋喺條街度咧，嗰啲草地咧，經常見到有㗎啦。咁我哋呢度咧，都住咗啦，都會有時會發現到。嗱，好啦，我哋影埋呢度最後呢10秒鐘，睇睇我啊，呢度。好啦，今日我哋參觀完㗎啦。好啦，我哋拜拜，第時有冇機會再嚟過啦嚇。好，拜拜。